颱風韋柏影響香港，當地天文台掛起咗10號風球預警，意思就係外面狂風暴雨，建議市民留喺屋企生活，唔好出街。因為受颱風影響，加上係日頭嚟襲，基本上大多數人都留喺屋企，唔少名人啱啱好就趁住颱風天享受難得嘅居家生活，何超蓮就係其中之一。雖然出唔到街，但可以食到三太鄭婉珍親手煮嘅美食，對佢嚟講已經係一種難得嘅享受。何超蓮喺颱風來襲當日無處可去，就留喺屋企陪媽媽鄭婉珍。喺屋企陪媽媽，不過鄭婉珍就冇得閒，佢要忙住煮全家嘅菜。何超蓮留言話：颱風天得媽媽忙住煮菜。何超蓮仲曬出咗鄭婉珍煮嘅部分美食，喺台上有一大盤咖喱雞，前睇賣相已經色香味俱全，咖喱汁好濃郁，入面有公蘿蔔、洋蔥等配菜，唔使何超蓮特登舀起嚟，都已經睇到好想食。喺咖喱雞旁邊，仲有一碗用細碟裝住嘅酸甜排骨，睇落都好味又吸引。不得不講，三太鄭婉珍嘅廚藝真係唔錯，重點係佢仲願意親自落廚，實在係難得又珍貴。鄭婉珍而家已經71歲，身家幾百億，屋企有大把傭人，工人可以差使，完全可以乜都唔做，三餐由傭人處理，要食咩山珍海味都唔係問題。但係佢依然經常親自落廚，唔單止咁，仲會親自去街市或者超市揀食材。何超蓮透露，雖然鄭婉珍唔係每日都會煮飯，但只要心情好或者有客人嚟探，佢就會親自落廚，每次都會一個人整成台豐富嘅餸菜，所以何超蓮對媽媽嘅手勢十分欣賞。每次媽媽落廚，佢都食到停唔到口。鄭婉珍係何鴻燊4位太太入面公認最知煮嘢食嘅一位。不過呢啲手藝都唔係一朝一夕練翻嚟嘅。佢同其他3位太太最大嘅唔同，就係一開始佢已經選擇走上夫教子居家生活嘅路線，想過簡單生活，所以佢鑽研煮食，煮啲啱何鴻燊口味嘅家常菜，成功留住咗佢嘅胃，亦都係當年除咗年輕靚之外，可以打動何鴻燊嘅其中一個原因。講真，像何鴻燊咁嘅超級富豪，要食咩山珍海味都好容易，但係家常菜就未必有錢就食得到。重點係食嗰陣有屋企嘅感覺，而鄭婉珍啱啱就可以填補呢個空缺。其實鄭婉珍本身唔係名門出身，家境比較清貧，屋企兄弟姊妹多，所以冇嬌生慣養。細個已經出社會做嘢，生活方面樣樣都自照顧周到。後來因為做護士而有機會至到何鴻燊，被佢睇中，成為咗三太太。生活雖然變得富貴，但依然中意親力親為。喺同何鴻燊拍拖早期，鄭婉珍一直冇公開露面，亦冇主動要求曝光，甚至直到梁安琪出現之前，佢都仲未正式公開亮相。嗰陣時嘅鄭婉珍唔爭唔搶，大概都係因為有自知之明，冇原配太太咁嘅地位，又唔似二太太藍瓊英咁有威勢，更加唔及四太咁有野心，所以佢甘心留喺屋企，自然就有多啲時間專心研究廚藝。後嚟鄭婉珍名正言順成為咗何鴻燊嘅三太太，有名有份有地位，但佢一貫居家嘅風格仍然冇變。每次何鴻燊返3房大宅，佢都會親自落廚煮飯做菜。就算何鴻燊住喺養和醫院，佢都會親手煲湯送去醫院俾佢。而家何鴻燊離世，鄭婉珍落廚嘅次數就冇以前咁頻密，但偶爾落廚依然可以整出一台靚菜。值得一提嘅係，鄭婉珍依家過得好悠閒，好少出席公開活動，每日打麻雀，同姊妹聚下，過緊佢從前一直向往嘅簡單生活。鄭婉珍同梁安琪都係賭王嘅太太，點解待遇明顯唔同？睇下佢哋兩個同賭王合照就一清二楚。何鴻燊身體明顯更傾向四太，三太就一臉緊張。豪門風光雖然無限，吸引無數人追逐，或者為權，或者為利，但亦有人能喺浮華世界中尋回內心嘅寧靜。賭王何鴻燊離世，就好似一場大呼慢慢落幕，
角色人物都行向屬於自己嘅命運終點。有啲人依然喺舞台上閃耀光芒，繼續書寫傳奇；有啲人就靜靜退場，歸於平凡。三太鎮遠真，佢嘅人生軌跡就如深水靜流，低調之中藏住滔天波瀾。原本只係一位普通人，機緣巧合之下成為黎婉花嘅貼身看護，命運由此改寫。同賭王嘅感情唔係戲劇入面嗰種一見鍾情，而係日常細水長流，點滴積累出嚟嘅深情厚誼。鎮遠真冇顯赫家世，但憑住溫柔賢淑同高超廚藝，成功獲得賭王嘅青睞。由護工一躍成為百億豪門貴婦，身家逼近福布斯榜，擁有10億美元資產。但佢依然保持謙遜本色，低調做人，從不張揚。豪門深似海，鎮遠真點樣可以喺其中游刃有餘，保持自己真性情，一直都係外界熱議話題。歲月流轉，賭王駕鶴西歸，鎮遠真更加淡出公眾視野，回歸家庭，享受天倫之樂。生日唔再係名利場嘅喧囂，而係家人圍坐一齊嘅溫馨時光，簡單卻極其珍貴。佢衣着優雅，配上金蓮點綴，舉手投足間盡顯氣質，親切中又見大方。歲月賜予佢成熟韻味，時光對佢似乎特別寬容。鎮遠真同仔女之間嘅親情互動，滿滿都係愛嘅流動。女兒何超蓮嘅撒嬌，總能換嚟佢慈母般嘅笑容。仔女嘅親吻就係佢最大嘅幸福來源。佢特別中意呢種家庭嘅溫暖，呢一點同熱衷於出席社交場合嘅四太梁安琪形成強烈對比，亦凸顯出佢對寧靜生活嘅執着追求。家庭聚會入面，除咗孝順仔女之外，仲多咗新成員。賭王家族第3代何猷啟個女何許玲，呢位可愛嘅小公主為鎮遠真帶嚟咗第一位孫兒嘅喜悅。3代同堂嘅畫面溫馨感人，透露出佢對家族傳承嘅重視。何許玲嘅出現，亦暗示住鎮遠真同前新抱齊嬌之間，雖然有啲微妙，但為咗小朋友，佢哋選擇以和為貴。呢份體諒同包容，展現咗佢作為母親同祖母深厚細膩嘅情感。鎮遠真同何鴻燊之間嘅愛情，唔係電視劇入面風花雪月嗰種浪漫，而係如水長流，平凡卻真摯。點解待遇會咁明顯唔同？佢哋之間少咗啲轟轟烈烈，多咗份互相尊重同體諒。三人同康嘅時候，細心一睇就會發現，何鴻燊身體明顯更傾向四太梁安琪，而三太鎮遠真就只係同老公並肩企住，面對傳媒影相時表情緊張，睇落好唔自然。喺公開場合雖然少有親密舉動，但通常都係鎮遠真輕扶住賭王隻手臂，或者前後腳行，客氣之中流露住深情。呢份平淡既係性格使然，都受到時代影響，但往往就係呢啲不經意嘅細節，透露出佢哋深厚嘅感情。賭王離世之後，去到舊年清明節，鎮遠真不顧年紀大，堅持親自去墳場拜祭。山路又斜又窄，佢著住簡單嘅運動衫，腳踏平價波鞋，完全同豪門身份格格不入，但就更加顯得真心。佢嘅愛唔係金錢堆出嚟，而係藏喺每日相處細緻照料入面。正如賭王曾經讚佢可以出席盛會，也能入隨慈家。喺豪門裏面爭權奪利好平常，但鎮遠真選擇低調，唔係冇能力，而係有智慧。佢唔爭唔搶，遠離家族風波，專注家庭，細心教導仔女。佢啲小朋友冇加入家族企業，各自追尋自己中意嘅生活方式，過得平靜又自在。呢個就係鎮遠真嘅教育哲學。名利之外，開心同舒心更加寶貴。不過低調唔等於軟弱，遇到關乎家族利益嘅時候，佢一樣可以強硬堅決捍衛自己同所愛之人，唔會俾人輕易佔到便宜。相比之下，四太梁安琪就比較張揚。佢外向開朗，係賭王晚年最寵愛嘅焦點，亦係社交高手，成日幫賭王製造話題，成為傳媒追訪嘅焦點。佢主動示愛，成日同賭王甜蜜互動，好似吸睛。
而鄭婉珍就好似賢內助禁，默默支持丈夫，細心打理家庭，用另一種方式守穩後方。兩個人性格雖然差好遠，但各有風采，一齊寫下屬於賭王嘅傳奇故事。賭王中意佢哋嘅唔同，欣賞佢哋各自嘅特質。